呢個好多通病嚟嘅，就係用呢個 Angel 充電器充完之後咧，呢個大板好容易燒咗。如果整呢個話，因為我入面有好多資料都好重要，會唔會有影響啊？唔會話全部冇晒啩？唔會，而家硬盤冇問題，系統冇問題，而家整翻之後，而家資料全部都係細到嘅，都冇影響。我帶下送條俾你啦。但係咁好啊！但係整大板我呢度都係有保養1個月嘅，而家1個月有呢個系統有問題，我呢邊都係免費幫你保修。在睇片之前，麻煩大家免費訂閱我。影片嘅最後咧附有詳細嘅路線，而需要維修電子產品嘅話，可以根據路線直達我嘅鋪頭。我係華強北小林。我係想收手機嘅。喺 YouTube 上面見到呢度可以收蘋果嘅。係咩問題？係咁嘅，我尋晚咧充電嗰陣時咧，充下，今朝早一打開，打唔開喎，咁唔識着。而家充電而家開唔到機係咪？開唔到。我幫你查啫。你呢部係充電充完之後就開唔到嘅咩？係啊，尋晚充嘅。你都係用咩充電器啊？我有帶翻嗰條線過嚟。原裝嘅咩？我唔知喎，但係呢一條嘅睇睇。呢個唔係原裝嘅充電器嚟嘅，呢個係Angel 嚟嘅，但係同樣都係 Type-C 口嚟嘅。係咯，我見佢生得好似。係，但係呢個好多通病嚟嘅，就係用呢個 Angel 充電器充完之後咧，呢個大板好容易燒咗嘅啦。我見佢之前好似係得，跟住尋晚一充就唔得。係，我師傅都整過好多嘅啦，而家全部都係充電充燒咗嘅啦。咁有冇得整好啊？可以整，但係又拆出嚟幫你檢查先，睇下係咪呢個充電係咪大板嘅問題。而家大板嘅問題係話而家充燒咗係話大部分都係可以整到嘅啦。咁要幾耐幾錢啊？而家拆出嚟先幫你檢查下先。好。OK， 你坐下先。OK， 而家師傅係話檢查話大概都要半個鐘吓。OK， 你坐下先。呢個飲支水。好，唔該。OK。OK， 而家呢個係師傅測到嘅，係呢個電路話就話短路嘅啦。OK， 而家師傅話係而家測到嘅啦。而家呢部係話應該係你充電嘅問題，而家大板係短路開唔到機噶啦。有冇得整啊？有得整，但係你呢部係16 Pro Max，而家整係話都要850蚊整大板。要幾耐？而家整係話都要2個鐘咁樣。如果整呢個話，因為我入面有好多資料都好重要，會唔會有影響啊？唔會話全部冇晒啩？唔會，而家硬盤冇問題，系統冇問題，而家整翻之後，而家資料全部都係細到嘅，都冇影響。即係其他都唔會有問題。係整好就收你錢，整好唔會收你錢。係。咁好啊，2個鐘850蚊。OK 嘅。好，而家我叫師傅幫你整，你呢度等下先咯。師傅啊，我想問一下咧，即係我而家上去食飯2個鐘有啲耐啊嘛。可以啊。但係我就驚話我唔喺度睇住會唔會有話零件換啊呢種事發生啊。呢個你可以放心嚟嘅，係本身係蘋果係話本身係零件都係加密嚟噶嘛。而家我換咗你嘅配件，佢系統都係睇得到嘅啦。我一出系統佢就會提示。係啊，而家你電池啊、鏡頭啊，全部都係加密嚟嘅，最重要係而家零件都唔值錢，我而家換上去，我換你嘅零件係話而家係系統都係識別到嘅啦，都會彈出嚟呢個係有換過咩，你肯定係知噶啦。但係而家最重要係整大板，又整得開，呢個你可以放心，你可以識嘢先，轉頭過嚟攞到冇問題嘅。OK， 你有冇其他微信？佢加個微信，而家整好係話我微信話俾你都 OK 噶啦。好。
充電 IC 都有一齊有紅埋㗎啦。而家呢個芯片係加密嚟嘅，等下重新換個芯咪個成套嚟嘅。而家呢個芯片係加密嚟嘅。呢個影響唔充電唔觸摸唔連機。哦，都係呢個問題。哦，呢個等下先。哦，呢個位置全部都係呢個芯片嚟嘅，睇到未？再測試下就知㗎啦。開機喺呢度，喺呢度 ，OK， 有電腦啦。OK， 而家裝機試下就知㗎啦。OK 啦，而家呢個大板而家師傅整開機啦，而家再裝上去試下就知㗎啦。OK， 而家捉到啦，而家冇密碼，等佢過嚟撳密碼話再試下就 OK 啦。而家資料全部喺晒度噶啦。我收到微信話整好咗係咪？誒你好，誒整好啦，你試下，我啱啱冇你嘅密碼，你自己試下。好嘅。OK 喎。而家捉到噶啦，你睇下一邊有呢個係資料全部喺晒度噶啦。今次好咗之後咧，有冇得話補修噶？即係如果話我聽日又壞咗嘅話，哦，我建議你咧最好就用原廠嘅充電器插電。而家你呢個係全部 Android 嚟嘅，而家插電都好容易係沖燒咗嘅。咁呢度有冇得話順便我買一條翻去啊？我但係送條俾你啦。但係咁好啊！但係整大版我呢度都係有保養1個月嘅。而家1個月有呢個係同樣問題，我呢邊都係免費幫你保養嚟嘅。好啊，好啊。OK。唔該晒，送條條。唔使，我攞條俾你。係蘋果係蘋果係同安卓都係 Type-C 口嚟嘅，但係其實咧入邊嘅牙口全部都係唔同嘅，所以我蘋果最好就用蘋果充電器，安卓就用安卓，呢樣嘢好啲就唔會容易沖燒咗嘅啦。係雙頭。係呢個快呢個係快充嚟嘅，唔使兩邊都係一樣嘅。OK， 原廠嘅就唔使封。點俾錢啊？微信支付寶都得。好啊，我用另外一台微信俾你啊。好，微信都冇問題。850係嘛？係850蚊，呢條一齊俾你，但係唔建議你用呢條㗎啦嚇，呢個。安卓蘋果話蘋果，學到嘢啊！過咗係。OK， 收到，多謝你。好，多謝有咩問題再要出我啊。好，1個月嘅補充。係1個月，而家有付款記錄嘅。係好。OK，拜拜。拜拜。